冇覆佢啊，我都唔知點覆佢。我想叫佢食屎啊！我想叫你食屎啊佢，我點知啊？我哋想叫佢你壓招啊你！唉，真係唔係啊，係有地方要你偷笑啊！唉，仲想點啊？佢再激下我就會同口講咧，炒咗佢哋係好煩。我要幫你安排埋嗰啲嘢，講真都唔係我哋做㗎啦。你開解下佢啦。唔係啊，喂，好彩阿歐就即係都肯同我傾下偈嘅，係咪先？但係唔係我揸主意㗎嘛，都唔係阿歐揸主意。我哋幫到你，即係我講真，作為朋友又好，點樣做事都好，我都係幫你做。係咯，我即係講係咯，而家唔係睇第二個走，有人走啫咁啊。係啊。咁即係我覺得，即係我哋都做到咁樣啦，你仲想我點啊？唉，我真係對唔住佢，完全係，真係呢個人。其實佢應該翻到去啦，佢老婆喺嗰度做。我真係對住佢真係唔知啊！頭先咧喺個14A 個 group，唔知你喺咪度啊？阿 Mabel 話叫啲同事影到相啊嘛，俾佢啊嘛，之後我話叫阿嘉偉交啊嘛，之後佢打俾我第一句就話 Mabel 姐咁樣玩我啊！我話有咩問題啫？我話5點幾，我話人哋我都係5點8先叫你交，咁你交唔到合理，我哋咪聽日先交。唔係，阿 Mabel 講話室內部分有冇人會方便俾翻套沙龍我啊？之後 tap 咗我，之後我咪 tap 阿嘉偉，叫阿嘉偉交咯。咁阿 Mabel send 出嚟嗰陣時係4點10，我叫阿嘉偉交嗰陣時係差唔多5點8。之後我話即係嘉偉打嚟話 Mabel 姐咁玩嘅，我話咁人哋係即係人哋係個業主，咁你係清咗，係咪先？唔緊要5點8，你話你走咗 OK，我冇叫你今日，我話你咪聽日翻去影咯。之後佢話咁好啦，我聽日翻去咯。我成日都講咗啦，有嘢做，星期五都係要翻。啱啱佢覆咗，又 send 咗個 WhatsApp 過嚟啊！算啦，咁由佢先啦，咁樣炒再算啦，炒咗再算喎。咁即係點啊？炒咗再算。問下佢先。佢唔係想留喺 TDB，亦都唔係想留喺 AST，我覺得佢想跟住我哋。唉，咁點好咧？算啦，由佢先啦，炒咗再算啦。之後我問佢話，即係 AST 都唔走，之後佢就唔覆啦。我冇問題㗎，你唔去我去咯，我去 ASA 咯，你去做我個位咯，我冇問題㗎，我 OK 㗎，你做到先，係嘛？我即係講真，我拎個 TO 都有上佢名㗎嘛，係咯，咁你又做唔做到先？講真，你覺得佢做唔做到？即係而家你做緊嘢就係理論上就係想有人幫 Andrew 做嘢啫嘛，係咪？你覺得佢做唔做到啊？我覺得佢做唔到，講真，連度尺你都度錯。
喂，你哋安排啦咁樣。唔係着嘅問題，如果你落到去都俾人 complain 嘅話，我真係幫你。